早晨，咁多位，今朝想分享一個生炒糯米飯啊！時時去餐館食呢，見到人哋炒到好靚，今朝自己試下睇下炒唔炒得到。我浸咗半杯米啊，半杯糯米啊，準備好嗰啲蝦米啦、臘肉臘腸啦，少少，試下睇下得唔得。開爐。我又放嗰啲薑蒜起鑊，見餐館嗰啲人呢，炒到好香，好好食。嗰啲飯呢，一粒粒咁嘅，唔黐到嘅，真係。今日又試下學下人哋炒，睇下得唔得？放啲臘肉臘腸。倒下佢先，放埋啲蝦米啦，放啲米落去炒。翻個細鑊鏟，因為少少嘢。又開始黐啦。焗佢一陣，哇，得好靚啊！少少嘅熟佢先，差唔多得啊！放啲蠔油，仲香啲啊！放幾粒白糖，我又中意放少少酒。好香啊！唔係㗎，黐線好食。放返少少豉油落去，靚晒。放返啲蔥落去。
perfect 啦。哇，貴之咁貴啦，半杯米都係咁少嘢㗎，難怪咁貴。我試下好似餐館咁裝起佢睇下點先。哦，靚晒 ，OK 啦，生炒糯米飯成功咗，耶！啊，以後可以咁樣炒嚟食啦。試下咁炒啦，真係 very good 啊！第一次炒，原嚟咁好食嘅。就咁炒熟啲糯米飯啦，比你蒸熟啊或者煮熟啊嗰啲黏韌好多㗎喎，有啲嚼頭啦。如果你話蒸熟或者煲熟嗰啲糯米粉呢，佢真係黐黐粒粒個。佢咁樣炒唔錯。真係 wonderful。生炒糯米飯 very good， 試下炒啦，真係推薦大家自己試下炒，真係好好食㗎。有朋友話好多糯米唔知點整嘅話，真係咁樣試下炒，生炒糯米飯好食。呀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